今日嚟到昂坪咧，主要係諗住行3個山。咁一個咧就係彌勒山，咁啊應該大家都好熟悉噶啦，因為又可以經過彌勒山郊遊徑嗰度可以登上去。咁彌勒山都係其中一個我最喜歡嘅香港嘅山峰嚟嘅。咁另外兩個咧就可能好多人都唔為意到咧，喺昂坪呢度有兩個好簡易嘅山可以去到嘅，就係獅子頭山同埋木魚山。咁我就會先登上去獅子頭山，跟住過木魚山，跟住咧就去彌勒山郊遊徑，然後就登上去彌勒山。咁今日同我一齊嘅咧就係有 ATAT。咁今日嚟係雖然話係行3個山，但係其實我最重要嘅目的咧，就係想去揾一條我未行過嘅山徑。就係登咗彌勒山之後咧，我會嘗試去揾一條叫做深石脊嘅路，就係由彌勒山嗰邊落山。咁呢條山徑咧就都背後有啲故事嘅。佢有一個唔係咁好聽嘅名，其實亦都係叫做停屍徑。咁呢個就揾到之後先再講啦。咁如果成功揾到呢條路徑又行到落山嘅話呢，佢就會接去東澳古道。咁落到去東澳古道呢，就一邊就出返去東涌啦，一邊呢就過去大澳。咁就兩邊都可以切走嘅。咁行到嗰度揾到條路先至再算啦。獅子頭山咧，其實就喺昂坪呢度，即係搭咗車上嚟寶蓮寺呢度啦。落咗車之後咧，其實係行翻轉頭嘅反方向，即係唔行入去寶蓮寺，而係咧沿翻呢個巴士上嚟嘅路線，就反方向行翻轉頭。咁啱啱就係呢個係巴士站啦。咁我就向翻下邊去行。行到嚟呢度昂坪污水處理廠嘅門口呢，對面就有一個路口。咁小心過馬路，然後喺呢度行入去。喺路口都見到一個石柱，寫住呢條路係可以通去心經簡林嘅。不過當然就比較少人會行呢條路啦。喺路口行入嚟大約200零米度呢，留意右手邊呢，就有一條路，呢條路就係可以接入去獅子頭山。咁我哋喺度入去。咁呢條路線呢，都係十分之清晰嘅。喺呢度望返轉頭呢，就會見到天壇大佛嘅背面。好，登頂獅子頭山。咁呢度咧景色係十分之開揚。咁前面嗰個最高點啦，一陣行埋上去睇睇啦。咁都係好靚嘅景色，但係就冇地標嘅，冇標高柱嘅。咁回頭咧，我哋就沿路翻落去。咁就前面呢個山丘就係木魚山，咁跟住我哋行過去。咁我記得早年嘅時候咧，呢度前面咧係有條山路可以接過去木魚山嘅。咁但係早幾年，即係大約22年、23年疫情嘅時候，我再嚟嘅時候咧，就已經唔見咗條路，可能係啲
植物已經生長咗遮蓋住，咁一路我都揾唔翻嗰條路，亦都因為經過一個山谷咧，咁亦都唔值得去自己再深入去揾一條路。咁其實由路口行到上嚟獅子頭山嘅山頂咧，係300幾米嘅啫，咁所以呢個山係好輕鬆就可以嚟咗。好快返到出嚟路口啦，咁我哋轉右就繼續去下一站木魚山。返出嚟行咗唔夠10分鐘到呢，喺右手邊就見到一個好明顯嘅路口，咁呢，喺呢度轉入去，有一小段嘅上斜嘅路段嘅。咁喺呢度呢，我哋就係要繞過呢一個嘅祭壇啦，然後就喺後邊上去嘅。咁小心留意下啲路碑呢，穿過咗頭先嗰一堆樹之後呢，就會出返嚟一個開揚嘅位。咁呢度呢，就係木魚山嘅山頂一帶嚟㗎啦。咁入到嚟，我覺得啲植物都長得茂密咗好多。咁以往呢，我就會喺左手邊呢邊呢，有條路碑啦。就一路咧，就沿住山路咧，就接去心經簡林。咁就我都行過好幾次。咁不過咧，今日咧，我就會沿路折返，行翻出去，用翻條大路去行。咁原因咧就一咧，今日我主要嘅目的咧就係去彌勒山啦，跟住揾下之後啲路啦。第二咧就係我早排嚟行中九崖嘅時候，經過心經簡林呢，就見到佢做緊裝修，做緊維修啊。咁嗰度都有啲亂嘅。咁呢條路呢，就係接去心經簡林嘅上方，即係叫背脊啦。咁喺嗰度捐翻出去心經簡林嘅。咁我又唔係好清楚個路況，咁就今日就唔喺呢邊去探索啦。咁呢，就沿路翻出去大路呢，然後就再去心經簡林嗰邊接翻上彌勒山郊遊徑，就上彌勒山。好 ，Go！ 出翻嚟路口，繼續轉右，就向住昂坪營地同埋法門古道嗰個方向前進。呢度就做緊維修啦，咁就鳳凰徑嘅出名嘅地標啦，咁我哋就跟住鳳凰徑個牌繼續行翻出去，咁就經過呢個路口啦。如果平時喺巴士站行入嚟嘅時候呢，就會由呢個路口切入嚟嘅。咁撞啱今日有生菜啦。咁出返嚟石屎路呢，前面就係法門古道。咁我哋就喺呢度上去彌勒山郊遊徑。經過咗鳳凰徑嗰個路牌啦，見到呢一堆路牌嘅時候呢，我哋就接入去彌勒山郊遊徑。上到嚟有個休息點啦就留意喺右手邊有一條路碑，喺呢度上彌勒山。如果繼續前行呢，就係彌勒山郊遊徑嚟嘅。上到嚟第一個山丘
見到呢支紅色嘅塔。呢度對面呢，就係望到鳳凰山，而側邊呢，都好清楚見到羅漢塔。咁呢度有一個石壆係一個平地嚟嘅，係一個好好嘅休息位。咁而嗰個標高柱呢，就喺左手邊。彌勒山到頂。彌勒山係其中一個我最中意嘅香港嘅山峰，因為咧每次上到嚟咧，我都會嚟個標高柱嗰度坐喺度休息一陣。咁呢度咧就一來就好好風啦，二來就360度嘅景觀。咁咧加埋咧喺一邊就望到鳳凰山嘅山頂。正面呢，就望到天壇大佛，咁喺度休息一陣，吹下風，咁我覺得好治癒嘅，咁所以呢，都喺度坐翻一陣先，然後先至落山。喺度休息完一陣呢，咁我哋就落山啦。咁喺條標高柱行翻轉頭呢，就喺左手邊沿住鐵絲網嗰度，跟住就喺前面個山脊落去。去到360吊車站嘅中間點啦，跟住咧就喺嗰度再揾路去切出。繞過咗呢一個嘅纜車嘅站點之後呢，咁喺後面呢就會有一條樓梯可以繼續落去。咁我哋繼續向右手邊呢條路行啦，就會係踏入深石脊嘅範圍啦。咁其實喺地圖上邊呢，呢度左手邊即係向住寶蓮寺大佛嗰邊咧，係有一條叫做西蓮花塔脊。不過嗰條路完全係好險要，即係唔會行噶啦，你都唔會認錯。喺呢度就係右手邊直去踏入去深石脊。一路行過嚟呢，我哋就嚟到黃茅嶺，即係前面嗰個山丘。咁就啲路咧係路碑係有嘅，不過咧就個路窄，同埋兩邊啲草都長得好密，咁所以咧就要保持住睇住個地圖啦，同埋就冷靜啲去睇啲路。咁啲草咧就好多時都長到起碼到差唔多及腰噶啦，咁有陣時會再高少少，不過就冇遮擋到啲視野嘅。咁過咗黃茅嶺之後咧，應該再有一段落山嘅路係會更加斜啲，就要留意一下啦。
好，落到嚟呢度，對住呢個深石亭，完成咗深石啫。咁呢度仲有一個碑喺度，大嶼山深石村水鎮碑記。好，爬晒條深石徑，落到嚟見到深石亭，咁跟住咧就右手邊咧就係翻去東涌，左手邊就去大澳。咁我就會向大澳嗰邊走，原因就係去大澳係5公里，翻東涌係10公里，一條東澳古道。咁啊，各自喜好啦。咁呢個深石脊咧個結論咧就係都係高難度嘅。個路碑咧就頭一半係清楚可見，後一半咧係有跡可循。咁但係就啲草好茂密，就亦都好多譬如冧過山泥啊嘅地方啊，所以啲路就會若隱若現。咁就要小心啲行，同埋要預多，我覺得要預多你平時1倍嘅時間啊，落一條咁嘅斜坡，同埋個斜坡係10分之斜嘅。基本上我哋後邊嘅1.5公里咁上下嘅路程咧，係斜住嚟落嘅，即係所以一定要戴手套，一定要長褲，做好保護嘅裝置，手袖。護眼即係護目嘅眼鏡，全部都係要做好個防護，因為啲草長得好密，啲路係頂多係一個人咁闊嘅啫，咁所以咧絕對係身手不宜。咁即係去過咁了解過啦，而家翻到出嚟，跟住行5公里出去大澳，咁就今日都拍到呢度為止啦，咁就下次再見，拜拜。